廣百光明廣場呢度食鴿專門店，中午就去華記農莊，今晚就嚟呢度。幾多人 book 位？哇，这个那个漏斗变黄金。大鴿飯啊！以前1蚊一隻乳鴿嘅呢度，食到黃到咩咁？啲後生啊！係咪真係咁正呢？好多人都嚟過啊，我就第一次嚟啫。咩價錢咁住咧？係啊，攞睇緊，你問佢攞張。加到哪？现在回吧。羊味的不一样。这个更像是这就蒜饺子。有冇黃家啊？有冇飯嘅啊？天也沒有啊。黃家啊？上尾湯嗎？沒有。喝點醋。好多人 book 位。北京路啊，大鴿飯。嗱，幾有特色嘅啲樓梯嘅，好有特色嘅。我都第一次嚟啫，成日喺廣州都周圍去食。幾層樓？一代宗師。好的。唔係好大啫喎，好細間啫喎。廚房製作。鴿飯啊，大鴿飯。姐姐有埋積木玩喎嗱，呢度食飯有埋積木玩喎，俾小朋友玩嘅喎。有啲遊戲玩啊嗱。呢有個廳細廳，個個都攞煲飯。
好旺啊！呢間大鴿飯，北京路。永隆銀行。上面有個鹹豬手、大頭蝦。呢趟龍門啊！和平大鴿按鋪嘅啲當鋪嘅整成。仲有3樓，靚女。一對舞獅啊！呢度3樓。食好飯，飯好食，好食飯。影一影，哎呀跌咗唔怕，輕輕執翻佢。啲乳鴿好靚。我還有一個。紅燒呢個就鹽焗焗。蒸雞蛋還是蒸粥是吧？蒸雞蛋是吧？蒸雞蛋啊。你哋試下。送橙汁喎，你睇幾細杯。再攞一隻咯。呢個焗啊？呢個係鹽焗嘅，呢個係紅燒嘅。哦，我食鹽焗試下。鹽焗冇咁熱氣。係啊，冇熱氣嘅。大鋪吧，我大鋪。哎呀，夾得扎到阿妹豬嘅手手啊！唔好意思，姑婆扎得啲手手啊，係咪啊？好似好細隻嘅魚㗎。如果雞咁大隻啊？可以啦。有冇話幾個人飯係啫？7到8咯。哦。嗱，有小朋友送蒸蛋喎。係啊，你身體啊佢。啊，有蛋蛋熱唔熱啊？唔好辣親佢啊，辣親啊！唔好掂啊，辣啊！放入去先。嗯。係喎，我知有蛋蛋食，啲新仔先嗱，蛋蛋食。哎呀，我知啦，蛋蛋。哇，好靚喎，蛋蛋喎，不離呢度。
不離呢度，好唔好啊？蛋蛋不離呢度好唔好啊？唔好啊！哎呀，識擺手啊！依家咩都。蛋蛋好靚啊！你攞嚟。黑松露大夾飯，黑松露夾飯，好味喎，幾好味喎，焗得又乾爽。有橙汁餸，一人一杯橙汁。有小朋友有蛋餸，我夠啦，我夠啦，我夠啦。我都夠啦，到時咪啲夠啦。都唔得啊，冇去啊，唔好去啊，下晝3點鐘先開啊。而家改咗銘都啊，唔係帝都啦。係啊，好多分店都改晒嗰間。好多溫泉改晒名啊！你千祈唔好去啊！一個集會，一個銘都，一個碧泉，嗰啲唔好去啊！嗰啲冇嘢玩，得幾個泉嘅咋。嗱，食啊，我我淨係食個翼嘅，鹽焗啊呢隻。鹽焗幾錢隻啊？鹽焗幾錢隻啊？一樣㗎，紅燒同鹽焗一樣㗎。紅燒幾錢隻？唔係55。紅燒55，鹽焗又55啫。係咪55啊？應該係。你哋冇搶券冇團購啊？319喎呢餐飯。乜所謂啊？靚仔專用，靚仔專用。又冇嘢做。靚女專用。買俾翻佢。其實佢俾咁佢唔夠攞咧，俾咩啊！係煩我死嘅，你俾夠啊！你俾。細路仔專用。食完有得換券領球嘅。睇有咩先？咁你就有啲有蛋蛋㗎。加錢開啦！啲佢低啲。而家低㗎啦。哦。我又攞走佢啦。人哋擠翻嗰度嘅。走唔開啊我。叫阿爺啦。啊，咁啊有咩啫？哦。唔係交叉嚟嘅。嗱，有呢啲，有呢啲啊等位，有啲零食啊，仲好多人 book 位啊！還沒有用餐多久開始？哇，仲幾多人 book 位？8點幾啊，仲有人 book 位。這裡。啊，仲咁多人 book 位喎！大夾飯。大夾飯啊！好誇張啊！呢間嘢。北京路嘅大夾飯。係啊，人順3點幾鐘嚟攞位喎。今日我個咩都個侄仔都4點鐘嚟攞位啊。4點。3點，3點鐘出門口。3點鐘出門口啊？唉，陰公。食嗰餐飯。係啊，好多人就攞唔到位啊。嶺南金融博物館。好，關啦，聽完嘢先過嚟，好冇？聽話，聽你話。